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菜畫呢係麥芽糖餅，咁啊香港系列之3啦。咁呢個就經典啦。除咗喺香港，我真係唔知喺其他啲地方有冇邊位網友食過呢咁樣嚇。咁啊麥芽糖餅咁啊就唔係咩餅都得嘅喎，都唔可以呢個威化餅啊、曲奇餅啊、馬利餅啊咁嚇。硬係要呢個梳打餅啊先係最好食嘅喎，我認為咁啊嚇，因為佢係算係鹹餅乾啦，梳打餅咁樣，同埋嗰個脆嗰個程度啊咁樣，咁啊配合呢個麥芽糖嗰個煙韌啊咁樣，咁通常2塊夾埋嘅。咁啊講下呢幅畫咧就如果畫2塊餅夾埋，就咁樣中間有啲麥芽糖餅咧，咁又冇咁突出喎，咁所以咧我就畫咗1塊餅同埋1劈麥芽糖咁樣啦。咁啊餅咧就話唔難畫嘅，即係個餅用一個嘅米色啦，咁啊用些少嘅啡色，因為通常呢啲咁樣嘅梳打餅咧，譬如佢焗咁樣啦嚇。咁梳打餅就好多種嘅，有啲薄啲，有啲厚啲。咁厚些少咧就好似好啲咁樣嘅嚇，因為太薄咁啊變咗麥芽糖佔嘅比例多，有唔同嘅食法咁樣嚇。咁啊用些少啡色啦，即係好似一個燶燶地嘅感覺啦咁樣，咁就畫呢一塊餅咁樣。但係嗰個靈魂咧就喺個麥芽糖喎，呢一撇麥芽糖咧其實都幾蝦人畫嘅。咁麥芽糖咧佢係即係你當佢係一種色嘅話，就當係啡色啦。咁點解咧？佢嗰個嘅立體感咧係好強嘅，因為佢透明咁樣噶嘛。即係好厚嘅麥芽糖就啡色啦，咁慢慢少佢就一啲再淺色嗰啲啦咁樣，咁啊直到透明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即係用一種色嘅漸進咧，都未必能做到佢嘅立體感啊。咁所以我又用咗啲啡色啊，甚至乎橙色啊咁樣去畫咁樣。咁呢個麥芽糖餅，咁你要畫佢係好，即係有厚度啊嘛，又有立體感，就想講即係佢好突出噶嘛。咁啊就用咗啲咧，就早前好似畫呢個水珠咁樣啊，因為佢厚啊嘛，佢又好通透啊嘛，咁啲光射落去，咁啊有一啲嘅譬如白色嘅部分啊咁樣。咁所以咧我用深淺嘅啡色，用深淺嘅橙色同埋呢一個嘅白色，咁就嚟畫呢一撇嘅麥芽糖咁樣嚇。咁咧就同埋咧想要就係佢透明啊嘛。咁所以呢個餅有9個窿，咁佢有麥芽糖嗰啲就係啡色咁樣，咁啊突顯佢嗰個嘅透明感咁樣啊。咁就畫咗呢一個嘅麥芽糖餅咁樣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